當然啦，對我在座各位都可能咧係接受咗我哋一個優質嘅香港醫療服務啦，所以我哋今日好高興有香港醫管局嘅代表黎成康醫生嚟參與。其實醫管局每一次都好樂意參與我哋呢啲病人組織嘅活動㗎，佢哋嘅支持先可以保障到我哋一個公營服務嘅一個質素啦，同埋個效率啦。呢個大家都真係應該要多多感謝醫管局㗎。咁我哋有請黎醫生講幾句説話。主席陳議員，咁多位朋友，咁多位嘉賓，咁多位專家，就首先都好高興今次再一次喺度同大家即係分享關於肝疾病嘅一啲資訊啦，咁樣。咁我諗大家都應該係等住聽我哋嘅專家嘅一啲 sharing 嘅，咁我都唔阻大家太多時間啦，可能簡單講講肝疾病時嘅情況，同埋即係醫管局而家嘅服務咁樣啦。咁其實肝癌大家知道而家都係好普遍，係第5號嘅癌症啦，亦都佢致命嘅率亦都係高嘅。咁同埋大家知道即係肝癌本身佢早期都冇乜病徵，咁變咗可能發現嘅時候都去到晚期啦咁樣。咁所以嗰個預防同埋個監測係好緊要嘅。咁大家知其實即係肝癌同其他癌症一樣都有好多成因啦。咁當然有啲係可以逆轉嘅，例如係肝炎啦。慢性肝炎或者肝硬化等等，咁所以個監測都好緊要嘅。咁但係好似後生嗰一輩嘅同事，咁其實佢哋即係本身都有接種過一個疫苗嚇，咁但係好似我呢啲上咗年紀嘅，同好多病人咧，其實咧都冇接種到疫苗嘅時候咧，咁佢哋患上肝炎，其實佢哋未必知，亦都冇去接受嗰個治療或者嗰個覆診嘅咁樣。咁所以咧就對於肝疾病其實都有一個好大嘅挑戰。咁所以我哋醫管局咧都係有好多服務都係針對呢個肝疾病嘅。咁包括大家知道啦，我哋有專科服務啦，咁就會跟進一啲肝炎、肝硬化病人啦，同埋我哋而家都開始同基層去合作嘅。咁基層醫療佢哋會同我哋做一個分層嘅服務，一啲簡單嘅症佢哋會去跟進。咁但係一啲比較複雜或者係一啲比較嚴重嘅症咧，咁就會有專科去跟進。咁同埋好似頭先陳議員咁講啦，我哋都成日都會睇住有冇啲新嘅啲治療或者新嘅一啲監測嘅方法。咁我哋過往我哋係用超聲波啦，同埋用嗰個甲胎蛋白去做檢查。咁但係今年開始我哋都引入咗個 PIVCA test 啦，咁就希望可以早少少咧，就發現一啲早期嘅一啲嘅肝癌，咁等個治癒率咧可以高啲嘅。咁我哋亦都同即係衛生署有緊密合作啦。大家知道有一個即係控制病毒性肝炎嘅辦公室，咁我哋都同佢哋有好多唔同嘅計劃嘅，包括就增加即係肝炎嗰個嘅檢測率同埋嗰個嘅治療率啦。咁亦都即係有好多唔同策略，包括就即係公眾嘅教育都好緊要，所以都應該搞多啲呢啲咁有意義嘅一啲活動咧，喚起大家嗰個嘅注意力嘅。另外，我哋都嚟緊會同呢個基層醫療合作啦，亦都會研究下會唔會係啲高危人士，我哋可以做到啲篩查嘅一啲計劃嘅。咁所以嚟緊都好多工作，好多挑戰，都需要大家支持我哋醫管局嘅。咁唔阻大家太耐時間啦，咁我哋可能交俾阿嘉賓其他嘉賓再分享佢哋啲即係專業嘅意見，好嘛？咁我交翻俾大家。OK OK。